相信各位球迷聽人講波就聽得多，聲音背後嘅故事大家又有冇見過？今屆世界盃有幸成為 Now TV 直播評述之一，可以親身參與電視台講波，仲有幸有一班前輩帶住我。我睇住日本人一齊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分享下喺大氣電波講波工作流程係如何，係一個點樣嘅體驗啦。而家係6:18，咁今日做嘅賽事就係我嘅第一場喺世界盃係海地對住蘇格蘭嘅賽事。Office 入邊擺好晒一眾評述需要嘅資料，多得 research team 嘅同事，資料嘅內容係非常充足，包括球員資料、數據、球場、球證背景、對賽記錄等等。兩隊都一定唔會話係十分之認識㗎啦，咁所以咧賽前係要預備定多啲功課嘅，習慣上都係會預早啲翻嚟㗎啦。咁啊，同埋可以順便睇下之前嗰場波踢成點樣。啱啱嗰間房就係主持嘅休息室，大部分評述都會入嚟呢間房傾下偈、食嘢啦、做功課啦、食嘢啦，同埋食嘢㗎。翻工就喺度食飯咯。係咯。我哋9點鐘開播咧，都會6點零鐘翻到嚟嘅，因為有啲 VO 要錄啦。咁如果錄 VO 嘅話，就會喺呢一間嘅錄音室入面啦。咁啊，出邊咧就會有 panel 嘅同事咧就會 Q 住我嘅，咁啊就會呢度聽到啦。咁然後呢個位咧就係收音支咪，盡量就唔好噴咪同埋有任何雜聲影響到。嗰度有5萬幾人，佢認為係一生難得嘅機會，能夠喺自己嘅球迷面前踢一場決定世界盃資格嘅關鍵比賽，咁當然佢哋成功咗。不過若然咧真係有雜聲咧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前面呢個 panel 咧，你想 cut 想任何嘢咧，你都可以撳住個掣，咁就 mute 咗你自己把聲，就會冇咁覺眼。因為今日嘅直播咧係唔使見樣，咁所以咧就亦都唔需要化妝，呢個頭係非常之明面咁翻到嚟。唔見樣嘅比賽咧，就會喺呢一個都叫做半熄燈嘅廠咧，我哋去做嘅。我第一次喺奧運度講波咧，就係拍住柏橋大哥啦，同埋嘉欣姐。我第一次喺 Now 講波咧，就係拍住邱 Sir。第一次講世界盃咧，就係拍住林 Sir 啦。可以大家切 check 交流下啊嘛。可以啊，我最驚係答聲嘅，所以咧我係會我望住你幾時開口咧，我就咁咪睇齊數。好啊。直播上咧其實係有好多突發嘅，咁啊，所以我亦都會預備定一個 iPad 同埋一部電腦咧，係隨時現場即時咁樣去揾一啲資料去補充翻。咁我係一個好細膽嘅人嚟，我係非常非常驚有資訊上嘅出錯，咁所以我係完全唔夠膽咧係做漏一啲好基本嘅功課。啱啱喺 View 邵氏影城拍完8點直落咧，就即刻撲過嚟柴灣迎接我第一場見樣嘅世界盃直播啊！咁咧就係法國對瑞典。咁啊本身咧要預早2個半鐘翻嚟，因為見樣咧其實係要化妝嘅。咁啊但係我一早就已經化咗妝夾晒頭，其實係咪應該可以慳翻啲時間瞓覺咧？上去就知啦。喺化妝室隔離就係服裝間，除咗西裝之外，都會擺其他波衫同時裝喺度。入到嚟最緊要揾翻自己個名，服裝間嘅同事已經將啲衫燙好，認清楚件衫真係自己嘅，咁就過隔離更衣室換好件衫出去化妝啦。由於出鏡需要嘅功夫係會多咗，例如 set 耳機啦、夾咪啦、裝頭，加上實景廠咧係冇得自己瞄聲嘅，所以成個準備嘅程序要更加充足，確保直播嘅安全。今屆我最後一場講嘅世界盃，拍檔咧有韋如啦、邱 Sir， 同埋足球先生啊，下屆嘅足球先生飛嚟，係啊，大家好啊，大佬啊，真係係咩？最尊重你啊！我自己個人習慣上會寫低正選球員嘅譯名，方便比賽期間認號碼兼 mark 低重要嘅事項。主持台隔離會有個櫃仔擺嘢，加埋個拖板，望出去呢就係一大堆工作人員已經準備就緒啦。喺個廠旁邊嘅呢就係拍 Happy Hour 嘅搭景。開波之後就會推近呢個 mon 兼較暗少少個燈，等我哋容易啲睇到場波。
咁啊睇下真係加拿大足球未來會點樣去發展啦。今屆世界盃咧真係令到大家眼前一亮嘅，無論係佢哋嘅場面啦、踢法啦、體能啦，好多嘢都令到球迷有驚喜。所以咧跟住落嚟，希望加拿大嘅足運咧真係繼續成功咁發展落去啊！咁完成咗呢一場加拿大對摩洛哥嘅16強比賽之後呢，我喺 Now TV 今屆世界盃嘅評述旅程呢就告一段落啦。過程中見到網絡上有唔少批評，若然再有機會，我都會盡全力改善。不過比起面對抨擊，我更加重視過程中得到嘅體會。每次睇翻場波精華，聽到自己把聲，我係會覺得好滿足，好似完成咗一件曾經無法想像嘅事。唔知各位觀眾對上一次係乜嘢事情令你過程中好高壓，完成咗又好自豪嘅呢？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